喺稻盛和夫的思考之道裏面咧，稻盛和夫咧佢其中一個思考之道咧就係利他之心，佢好強調呢一樣嘢。咁咧佢喺書入邊咧講咗一個故事咧，關於個利他嘅。咁啊話説咧就係喺一間廟嗰度啦，咁啊和尚仔咧就問老師喎，佢話究竟天堂同地獄咧有啲咩分別嘅咧？咁老師咧就答佢啦，天堂同地獄咧外觀上咧係一樣嘅，佢哋都同樣咧入邊有一個好大嘅鍋啦，然後鍋裡面咧都係咧煮緊一啲咧睇落去好好食嘅麵啦，咁啊同埋咧大家用嘅筷子咧都係咧長到好似一條竹竿咁長嘅咁樣。咁啊先講呢個地獄啦，地獄裡面啲人咧咁樣點樣食嘢咧？地獄裡面嘅靈魂啊，啲人點樣食嘢？由於地獄嘅靈魂咧，佢哋比較自私啲啦，所以當佢哋要食麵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急不及待搶住想食先啊，因為驚咧蝕底嘛。咁啊，大家一齊咧都插晒啲筷子落去嗰個鍋嗰度啦，咁去夾啦。咁由於個個都插晒落去，咁點啊？梗係夾唔到啦。一係就夾到啲麵周圍都係咧，啲湯啊彈到周圍都係啦。一唔係咧就係啲筷子叉住咗咁樣，個個都想食。咁好啦。到好彩地有人夾到啦，但係對筷子咁長，根本就放唔到落自己個口嗰度。卒之就係點咧？整到烏煙瘴氣啦，但係咧又食都食唔到啦，跟住又得翻一肚氣啦，食到咁咧地獄嗰邊就係咁樣，而天堂咧相反，同樣嘅 setting 啊，咁啊天堂嗰邊咧和諧好多，和平好多咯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天堂裡面咧，大家都保持住一個利他嘅心啊，大家咧都會各自我唔係急住要食嘅，咁啊去夾嘅時候咧，夾到個麵，跟住咧就會同坐對面嗰人講你食先啦咁樣，咁啊我啊夾俾你食，你又夾俾我食，大家都相親相愛，好和諧，又大家都有得食，兼且佢哋唔會爭㗎喎。你夾完先到我，我夾完又到佢咁樣啦，咁變咗咧大家都食得咧非常之開心愉快啦。咁你諗下同樣嘅 setting 啦，所有嘢都一樣，但係點解地獄嗰邊發生到咁樣，而天堂嗰邊又開心咁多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大家嘅內心狀態唔同，一邊係自私行先，自己自我中心行先，一邊咧就係想利他之心。咁而稻盛和夫講呢個故事咧，就係希望大家都可以做多啲利他嘅事情，為多啲人哋着想，咁呢個社會咧，亦都會變得幸福咧，同埋愉快好多嘅。咁喜歡嘅話咧，希望你哋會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。拜拜。